今日嚟玩呢個 Rivals。OK，終於開始啦。同埋我唔開呢一個嘅自動射擊練習下。有啲後悔揀呢啲武器啊。Oh my god！小刀，我小刀係一個非常渣嘅人。但我通常用呢把武器都好勁。今次瞄準力都好差。十字弓，我都唔知乜鬼嘢，傷害咁高。試下呢個套裝先。我估佢哋應該會用自動射擊呢樣嘢咯。又係小刀，黐線。唔可以同。今集就差唔多啦，死住，拜拜。